柯小姐，不如你放我走先啦。唔得噶，咁師傅會責怪我噶。係咁，不如我哋一齊走啊！乜你咁放肆噶？我只係講出我由衷之言啫。其實喺麗春院嗰日，我一見到你，已經對你一見傾心，無奈仲未有機會向你表白啫。咁你係做駙馬爺？呢啲只不過係我父皇嘅計謀。他日推翻滿清，我父皇登基大寶，我就係太子，我夫人就係太子妃，話唔定好快會變成皇后添。咁關我咩事喎？唔通咁你都仲唔明白我嘅心？我心裏邊除咗你，再冇第二個，只有你先有資格做我皇后。師姐，點啊？呢個狗賊冇咩古怪啊嘛？有我喺度啊，佢有咩古怪出啊？有道理。咦？點解有兩個字寫咗喺地下度嘅？啊？哇，仲寫得咁肉酸，係咪你寫嘅？講係咪？哦，你死啦！佢師姐靜靜雞話我聽呢兩個咩字，我唔係好識字。係咪喐兩個字咯？我寫俾佢睇嘅。哦，師姐，你企咗咁耐都應該攰咧，我擔張凳你坐下先啦，你。唔該。師傅你做咩？冇咩嘢啊嘛？我冇嘢，我已經運功將啲內傷逼咗出嚟。唔係，即係你真係冇嘢。唔好講咁多，你出去先啦。我哋幾師徒有啲嘢要講。哦。咪行住！師傅你想點啊？你真係查清楚冇敵人跟蹤我哋？應該冇。咁你出去啦。好。咩事啊？神你中咗我一碌角啦！我明明扮咗女人嘅，做咩追我啊？你衰咗成碌角咁啊，唔追你追邊個得啦？師傅，追到亂晒龍，我哋快啲走。師姐，你咁樣走，師傅會怪你嘅。你跟我走啊！我一定唔會辜負你。恭喜教主發家！老尼姑，快啲交細錢同埋韋小寶出嚟！你唔交出嚟，我哋入嚟噶啦！吓，又邊犯人馬？華椒邊犯啊？出嚟頂住先！師傅快，推下！我哋捉韋小寶奸賊先。又係我？你隻眼神咁無良嘅，你想點啊？喂，偉大，你唔係咁睇我嘛？我義氣干雲，對你嘅境有如滔滔江水，你連綿不絕，有如黃河泛濫，一發不可收拾。死仔仲講你賣友求榮，冇義氣。唔係你偉大，一個死好過兩個死啊！最得係有我同你拜山嘛。老友，冤有頭債有主，你要人同你帶咗出嚟啊！你做乜扮女人啊？乸型！大膽，見到神龍教主仲唔下跪？做咗教主都唔使扮女人啫。韋小寶，我講過我一定會翻嚟揾你嘅。你唔認得我啦？神龍教聖女龍兒。吓，係你？你整容嚟啊？呢個只係我嘅廬山真面目。哦，你家陣先好樣好多。喂，係咪好樣過以前啊？係。喂，既然大家識得嘅，二口六面講清楚冇事啦。多龍，我哋走啦。喂，先生，你兩個識咗，我唔識你嘅。教主走先。哇，你玩到咁準你，冇乜特別啦。喂，
老尼姑同世子呢？啱啦，冤有頭債有主，佢喺上邊就係上去揾佢啦。好大碌啊！唔好嘈，再嘈就割咗你條脷出嚟。我靠條脷揾食嘅喎，你真係趕絕我啫。你再行多一步，我就斬咗你對腳。神嚟你又要斬，我你又話要斬，你究竟幫邊邊㗎？我同你係私人恩怨，你喺宮中壞我大事，仲想置我於死地。喂，嗰次係皇帝話要放箭射你，唔係我喎，冤有頭債有主，係咪咁講啊？關我乜嘢事得㗎？你過嚟，嚟緊，我講錯咯，你究竟想點啊？扶我起身。你做咩啊？扶你啊嘛！喂，好香喎！話你香都唔中意，唔通話你臭好咩？如果你扶我翻神龍教，或者我可以放你一條生路。哦，多謝多謝，咁行啊！古木節，其實你係幫平西王三貴做嘢嘅。平西王爺對我哋恩重如山。喂，你點知佢對你恩重如山？關你咩事啊？我師傅講噶。喂，你師傅老點你唔得噶？咩叫老點啊？即係呃你。你會唔會老點你老豆啊？會，睇有冇着數。如果有着數咧，點到佢慌啊！遲早滾你上床，滾大埋你個肚。講咩啊？行快啲！咁收嘅？唔係老夫係個女仔嚟㗎。哇！哇！原來係哮天犬嚟㗎，走啊走啊走啊！平西王世子同平西王特使馮石範老先生等候多時。有請。教主，喺客棧多謝相救，小王先能夠脫離老尼姑嘅魔掌。世子咁講法，係咪諷刺本座唔夠老尼姑打呢？教主太嚴重啦！父王近日起兵在即，有感神龍教近年來幫助本藩招兵買馬、訓練人才，大大有功，先叫馮老師陪同小王賜御酒俾教主，並封教主為護國聖女。謝平西王爺。賜酒。老夫上次有要事在身，未能陪世子上京，勞煩教主辛苦，先敬一杯。好。有古怪，好酒量，
素聞神龍教神龍素女公一代傳一代，百毒不侵，功力精純，唔知有冇咁嘅事？區區素女公何足掛齒呢？我都想知道神龍素女公可唔可以抵擋天下第一奇毒冇色冇味嘅奇淫合歡散呢？馮石範係咩意思啊？神龍教此公之大，橫行無道，我一早睇你唔順眼，下令要將你哋全教鏟除，人網打盡。人嚟捉住佢哋！你以為咁樣就可以對付我啦咩？你翻嚟之前，我哋已經攻陷神龍教，而家所有嘅教眾都效忠我哋，冥頑不靈嘅已經全部處死。龍兒，我走遍天下先至揾到呢隻可以破你神功嘅奇淫合歡散，放喺酒裏邊。而家你係咪全身發熱啊？天光之前一定揾到男子教合，如果唔係就會全身噴血而死。老夫或者可以幫你一個忙。教主，我嚟救你，救你！你武功已經咁高啦，嗰把成功力不如益我。世子，咁啊係啊嘛。快快地幫幫我！神龍血遁大法！見你嘅人冇乜點，就好請宵夜添啊！嗱，扶埋你啦，你冇嘢啊嘛？我用咗最後一對真氣，使咗神龍血遁大法，而家毒氣攻心。幫你捽下心口啦。你冇鬥我，行開！算數，大支嘢啦你，話咗有着數，老豆都有權點你噶啦，家陣係得我一個冇點你啫，你仲好心着雷劈，你唔好走啊！做咩啊？呢個人雖然討厭，估唔到講嘅都係真說話。我神龍教對平西王忠心耿耿，到頭來都係遭滅教之禍。唔通我真係咁命苦，要死喺呢度？家寶玉，你過嚟啊！咩啊？又叫我走，又叫我過嚟，你想點啊？話實啦！啊！快啲過嚟啊！唔通想揾我解毒？唔係咁嚟益我啊嘛？知知知啊！韋小寶，呢啲或者係天意。如果他日你有負我嘅，我一定唔會放過你。